我哋而家咧喺個好特別嘅地方度，喺度揾緊一啲水晶。飛雲係咪揾到啊？幫我睇下頭先嗰嚿水晶咧。哦，係喎，幫我睇睇，係喎，真係有好多喎。我哋咧用光去影下先，係啦。呢度有一紮水晶族喎，我哋可以揀啲靚啲嘅。This one is so good. OK，嗱，唔好拆爛佢喎，細力。呢個咧就好努力咁喺度揾緊石英帶，邊度係石英帶啊？即係你上嚟呢度睇下，呢啲白色咧就係水晶。嚇，邊度有水晶啊？水晶帶咧，即係石英啦。然之後咧，石英可能包含水晶嘅。OK，嗰度白色嗰啲係石英帶係咪啊？係。咁你應該喺嗰度繼續掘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但係比較高啊，你睇下。係。哦，咁你危險喎，爸爸未嚟到你就唔好咁樣啦。係啦，呢度咧一路咁樣。啲泥土好鬆軟啊，真係接近佢。你望過嚟影一張相。OK， 好。I'm digging now。係喎，呢度咧有嗰啲石英帶喎，呢個位置係咪？係啊。阿哥呢度會唔會都有啊？你覺得唔使擒到咁高嘅情況，但係你覺得嗰條係咪石英帶？你望下係咪？可能唔係嘅，不過。嗯哼。哦，coal 就唔係我哋今次嘅目的啦。你睇呢啲石頭，佢裡面都會有啲嘢喺度咯，係嘛？呢啲有時有啲都，嗱，呢度都有嘅喎。嗱，你睇你裡面都有水晶柱喎。邊度有 visible 啊？睇下。呢度咯，呢粒。哦，揾到一條水晶喎，佢又。你又揾到啊？哇，係喎，你揾到石英 quartz 喎。我哋係揾到㗎，不過唔識得咧點樣去處理。我哋玩完就算啦，就真係哥哥講嗰條石英帶咧，我哋就喺度睇下有啲乜嘢咯。咁啊，其實好多都係喺地下度執到㗎，好多人喺度玩過。呢度真係一個就咁樣一個牆嘅啫，冇特別嘢。